係諗住 negative 嘅，諗住負面嘅，有啲人嘅思想個 style 係咁樣。假如你嘅思想個模式係咁樣嘅話咧，求主幫助啊！我要睇正面嘅因為神講嘅嘢全部係美嘅。上一個星期郭牧師帶我睇雅各書嗰度有兩種智慧，上頭嚟嗰啲係美嘅、善嘅、好嘅嚇。OK， 世界嗰啲好多都唔得㗎。所以咧，而家好緊要選擇係喺自己。你每日要點樣思想點樣唔會諗歪咧？一起身起嚟 ，OK， 同神溝通，主啊 ，Good morning Holy Spirit， 同佢打個交道先，叫佢嘅靈嚟充滿你先，你一日都會過得好好㗎。你嘅仇敵會走㗎。因為你有神，你俾神擁有你嘅時咧，你入邊就充滿佢嘅光，黑暗嘅權勢咧唔會嚟攻擊到你。OK， 因為人咧係好似一個真空嘅喎 ，OK， 係一個中性嘅嘢嚟嘅。倘若我哋唔俾神嘅靈嚟充滿，唔俾神嘅話嚟充滿嘅話咧，黑暗嘅權勢就會入嚟㗎啦。特別係我哋嘅肉體，我哋嘅魂未嚟更新變化夠嘅話 ，OK， 所以咧讀神嘅話，日日都要讀佢，唔讀嘅話就好似一日冇食飯，一日冇食飯，你身體會點啊？冇力啊嘛。咁你嘅靈命都係冇力嘅，所以長久咁樣落去好弊㗎嘛。所以咧我勉勵大家真係要唔係單星期二嚟讀下，係聽下道，唔夠㗎，真係唔夠㗎，尤其而家末世啦，耶穌就嚟啦，係嘛？